朋友大家好，我哋又翻嚟啦，俾啲掌聲聽下先。嗱，去到今日星期六，我哋樂施會嘅音樂馬拉松咧嚟到尾聲啦，最後一個環節咯喎。咁我哋一陣咧7點鐘就會開始啦。咁我而家咧就等緊我哋嘅兩個單位啦。咁翻到嚟我哋2025樂施音樂馬拉松嘅環節咧，喺商場嘅中庭，去到今晚嘅7點半嘅。咁邀請中意音樂同埋支持扶貧工作嘅朋友嘅你咧，就同我哋一齊參與呢個活動㗎。咁其實咧活動係由今朝12點去到依家㗎啦，都有已經差唔多有200位嘅朋友咧為我哋表演籌款，用音樂嘅感染力同大家交流，都鼓勵大家一齊參與樂施會嘅扶貧工作。下一位嘅參加者，嗰啲掌聲我哋鄧婉希小朋友嗰啲掌聲佢，掌聲有請。你好似好緊張咁啊，係咪？你唔係？我見到你好似好緊張咁喎，你唔係？你跟住會幫我哋表演啲乜嘢啊？唱歌。唱咩歌？Rosé 嘅 Number One Girl。OK。Oh my god！係最近好 hit 嘅歌喎，我喺下面就想跳舞㗎。呢個留翻俾你啦。咁你點解有個原因點解揀呢首歌㗎？因為我覺得呢首歌好感動，所以我想唱俾大家聽。好啊，咁跟住嚟時間就交俾你去感動我哋所有現場觀眾啦，好嘛 ？OK，俾啲掌聲你 ，thank you。
頭先咧，妹妹上場前仲話：哎呀，好緊張啊！如果佢第一個上台點算呢？你嘅歌聲已經打動到我哋全場嘅觀眾，大家再次俾多次掌聲我哋鄧婉希妹妹。咁期待之後咧，你再上台嘅表演喎。咁咧呢個時候咧。